應該係，真係唔見有手部動作喎，好似呢度我死攣埋去喎。嗱，最後一擊就12碼，入嘅話就巴塞和波，咁啊其實就冇問題嘅，只要係呢度我可以射入聯賽第30個入球啊嘛。和波好睇啲嘅，你捧杯輸波又真係哦，咁啊係，即係比較肉酸係嘛？咁啊和波都 OK 啊，加納歡喜係嘛？馬略卡就其實都夠㗎啦，和波都。但係呢度我嚟講就好緊要啦。呢個人情係咪俾你咧？呢度我馬勒卡話：哎呀，中柱唔入，爭啊！馬勒卡條眉都係阻住呢度我，冇計啦，真係冇計啦。好啦，真係。而家有球員仲投訴啲咩球證俾牌黃牌啊！馬勒卡球員攞黃牌啊！你啲唔好咁震啦。完啦，真係最後一擊啊！係啊，咁啊，球證都吹長雞完場啦，不過就未知道究竟馬勒卡係邊個球員攞黃牌啊？射完之後用球證投訴，其實都幾無謂嘅。咁啊，雖然球證吹咗啫，個波對方都唔入啦，仲鬧乜鬼球證咧？好啦，呢邊文沙路就同阿哥迪奧拿傾偈先。咁阿哥迪奧拿仲有分滿咩？冇啦，咁樣你都攞唔翻一分。阿隊長，馬勒卡球迷永遠都咁愛戴你嘅。9分鐘呢度開紀錄啊！